扳手都剪得田個膠鉗，你見過未？我哋先看商家表演。視頻同款買回來了，花錢到慳，我來踩，免費嘅紅衫幫我點隻，而咁拆開嚟睇睇。就係嗰張嘢，睇睇下有咁力冇？我要準備好啲嘢啦，嗰啲嘢呢已經全部準備好咯。商家啲有可能係鬥技，但係我啲全部都係真材實料。如果冇達到你宣傳視頻嘅效果，我一定要曝光你。但係一樣，如果你全部懂關了，我就作個樣好嘢推薦俾大家使。而家開始剪第一隻細鐵釘。剪得甜，試試條大條嘅剪咪剪甜。剪得啲仔呢人，嗰條係鋼釘嚟個，試試條鐵釘大條個。嗰條有冇剪甜？再試一條尖頭，我點呢？頭啊發熱你有冇剪甜？又得啲仔啲人，剪下螺頭呢？我屌啦飛，又係得啲仔啲人，剪我一路呢刀，哎喲，阿新力使齊咯，冇喐嘢，最力個係隻，扳手都剪甜，我哋嚟睇睇。仲有一條螺絲，我諗都係冇剪甜咯。青筋都爆出嚟咯。我哋兩塊假嘢，就係一條鐵釘仔剪甜咯。我都諗嗰條鐵釘仔邊隻鉗冇剪甜，而咁嗰啲商家透露真係深，攞啲虛假嘅宣傳方式嚟刮我哋嘅韭菜。我哋有幾多人係看到佢宣傳視頻，咁你就買個把鉗，幾廿蚊銀嘅嘢，咩用都冇有。同咁樣嘅產品，我哋必須要曝光你。下一期你哋想睇我出乜嘢，打在評論區安排。